好有組織分析能力啊，咁咧將個程序編排得好妥當喎，好細心有計劃啊，跟住你咧，我哋覺得好安心啊，有方向啊，有程序啊，你咧喺理財方面又好有即係好有了得啦，咁所以咧應使得使，拎住嗰啲 project。哇！我哋又好安心，好妥當，唔會超 budget 啊！我哋咧好欣賞你守時有紀律，能夠準時開始、準時結束，咁咧真係你係我哋好好嘅領袖啊！你真係好了解我。